雙飛直入，自駕奔馳，與其等死，不如用笑眾生機。香港人網母親節呈獻，媽媽聲愛你。5月12號，灣仔伊利沙伯體育館，蕭若元、黃毓民率領一眾香港人網主持龍年搞笑，門票分230、170及130。4月14號起，於城市電腦售票網公開發售。查詢28927816。特別鳴謝靚煲王及美化射箭教室。好，一個特備嘅節目同大家見面啦。今晚咧就唔敢用阿毓民踩場呢個袋，因為咧怕，因為我哋太 hea 㗎嘛，咁啊所以唔敢用呢個袋。忽然之間就開始嘅，我仲諗住回一回氣咁樣。唔係好殘眼，你睇啲光好殘眼。無端端就開始咗 ，OK。嗱咁我解釋下點解 hea 啦。第一樣嘢就我 hea 啦，因為今日都即係由朝做到晚啊，真係好即係謝謝地。第二個就仲勁。呢個皇上咧，由今朝7點半做到依家，梗係啦，好唔想嚟噶啦，好唔想嚟嘅，係好唔想嚟噶。咁但係我情商之下咧，阿皇上都係真係好為得啲兄弟啊，咁啊即係點頂住都好，咁啊都上嚟同我哋 hea 下。爭啲好好相我都嚟埋啦，係嘛？嗬，嗰個係一個好宏觀嘅節目嚟㗎。我知，所以我未聽過，你好勁啊！聽個名就已經知好勁啦。嗱，今晚咧就除咗皇上之外咧，仲有2位靚女啦。咁啊。你介紹下自己先。Hello， 我係 Darling。你係 Darling？ 手撕雞 Darling。哦，手撕雞唔係手撕雞 Darling 係個代號嚟嘅，即係 Darling 其實就係我哋九東辦事處嘅掌台人咁樣。咁樣佢係一個，因為有一個古仔嘅，佢就係好唔中意揾人幫手嘅。咁樣咧辦事處冇刀咧，佢就寧願用手撕開佢。哦，好啊，都唔肯問樓下借把刀咁樣。你練空手道㗎嘛？佢唔係啊，乜都空手做啊嘛，我做空手道啊嘛，係。咁另外大家知道阿 Carol 啦，咁我見到你2位喺度咧，其實我就即係呢個特別節目咧，我即係覺得可以改個名嘅。係啦，叫咩咧？型男索女。型男索女嘅真係呢個真係。你前癲狗日報係咪就起埋呢個 title？ 係啊，或者是咁 Q 多錢啦，仆街！搞咁嘅地步，你都要負嗰啲責任。你有睇咩？我有買過幾期嘅。哦，咁啊唔怪得執啦，真係你真係買幾期，你都唔係買晒。嗱，講埋今晚就好 hea 咁啊？點解咧？即係假期前夕，講政治話題又冇乜即係入肉嘅嘢講，係嘛？冇啦，冇講政治啦，唔好講政治啦，即係講下其他啲嘢仲好過啦。即係必須要聲明，頭先講型男索女咧，就不包括我本人啊。即係呢個就真係唔敢擔當啊。只不過話即係講一現場嘅人都唔包嘅。係啦，係講第二啲嘅。係咁啊，講其餘嗰3位嚇。係。OK 嗱，今日咧就即係既然阿達呢度同阿 Darling 喺度咧，咁啊當然有好多關於你哋嘅即係私人嘅事情會問一問你哋啦。係。咁但係講到私人嘅事情，當然第一樣嘢要問阿達先啦。係。就係你一個好受歡迎嘅節目咧，係。就唔知點解咧，就幾個月都冇聽唔到。咁就好多聽眾咧就見到你。最衰都係你啦！哇，你咁抽我水啊，大佬！唔關你事嘅，唔關你事嘅，係啊，即係因為冇咗個播放平台啊嘛，冇咗揾唔到個平台播放啊嘛，咁一路又揾唔到地方錄音咁樣，咁好麻煩。咁就係其實就係講緊笑死朕呢個節目。咁但係笑死朕呢個節目當然係唔可以停啦，因為呢個係我嘅。點講啊？招牌嚟噶嘛，即係呢個係我嘅招牌嚟。唔係，你應該講係我個形象，係我個 branding。係我個 branding 嚟噶嘛，我最主要個 branding 啊嘛，發大嚟搞，我話俾你聽，即係上市集資靠佢啦。咁所以就即係向西村上春樹嗰啲咁樣啊。希望追得到佢啦。佢拋離咗我好遠啦，已經拋離得好犀利啦。即係佢喺向西村嗰邊，你就仲喺羅湖角。我未過關，未過關，咁未望到落馬洲㗎嘛啫。佢已經去咗向西村啦，咁樣，咁所以係拋離咗好多噶。佢係一路即係上升軌啊，但係就北上嘅上升軌嘅係嘛。去到東莞佢瀨嘢啦。咁啊，但係就始終就係一定要做翻啦，因為自己嘅最中意嘅節目啦，我同老婆嘅節目啦，咁樣我同秀慧嘅節目啦，咁就。聽晚就會復播噶啦，聽晚就會復播噶啦，就係都係一個文化界嘅大事嚟嘅。係當然啦，雖然大部分文化界嘅人都未知道。除咗梁振英當選之後，就係呢條新聞㗎啦。係啊，好震動㗎，震動成個文化界㗎咁樣。咁同埋就係會開創呢個咁樣嘅現場聽眾版咯。招待現場觀眾嘅。係啊，咁啊。
以後每一集都招待。咁點解揀咗個咁細嘅地方去招待咧？咩啊？點解揀咗個咁細嘅地方去招待咧？唔係多人我有壓力噶嘛。係我費事咁多逐步嚟得，喂嚟得1萬幾千，你點搞我？係啊，多人我控喂，咁我又要錢去控制，又要糾察控制現場。唔係慢慢話俾你聽，終有一日嘅，終有一日嘅，終有一日就會開放，係咪？起碼上千人，即係最基本嘅。呢個係值得有個咁樣嘅。即係而家就現場版，遲啲就搞劇場版㗎啦。咁但係而家暫時就現場版先。仲有啊，你講啊，幾時出漫畫版啊？漫畫版就你先。係啦，你搞先。漫畫版原本我都諗住搞嘅，不過見你搞咗就費事，費事個市場好似飽和咗。係啊。我見你神秘之夜已經搶先啦。哇！你做咩喺呢度講啲咁嘅嘢你？唔講得嘅咩？唔講得㗎，唔講得㗎。但係笑死就我自己從來冇講。你自己從來咁我講咪得咯，我講咪得咯。你唔講㗎嘛，人哋可以講嘛。我哋咧作為即係點講啊？我哋有時作為評論咧，即係時事評論咧，嗰件事係一個時事嚟㗎嘛。係。嗰件事都係值得 talking 㗎嘛。即係你唔講啊，即係呃自己啦。即係你話呢件事唔存在咁樣，你講嘢咪即係口不對心咯。咁咪等我講埋我賣完我自己嘅廣告先咁樣。咁係就係係啊，喺好細嘅地方搞嘅啫，就喺呢個咁樣嘅，其實就喺辦事處度作搞咯，橫掂都係因利乘便咁啊。辦事處收咗工，反正都冇嘢做噶啦個地方，咁就喺嗰度聽晚8點鐘咁啊暫時招待住10位先，咁啊喺觀塘瑞和街93號，好難得啊10位，即係難過中度合彩。難㗎，最揀嘅喎我哋，係啦，好奄尖嘅喎，即係唔靚仔唔靚女啲唔好去啊。梗係啦，嚟到趕走添嘛，一份局假相嗰啲咁樣講，即係起碼都要似翻阿 Darling 咁樣啊，最底線啊，底線最基本啊，一嚟到我見到你貨不對版，屌你真係不誠實使用電腦，係啊，唔可以靚仔過你喎。係啊，咁啊好難嘅，咁啊好難嘅，即係咁樣咯，即係咁樣。咁你對即係首先對呢個聚會本身有咩期望咧？唔係，首先就係嗱笑死，因為咧其實咧又要講翻個搞笑嘅原理嘅，搞 gag 嘅原理呢方面我主力研究嘅就係，你知唔知講個笑話搞咗個 gag show 好笑嘅重點係咩啊？就係真係有人笑啊嘛！你知唔知啊？你即係你自己講完咁樣，大家沉默咗咁樣，咁你自己覺得好幽默，又或者你等待一啲看不見嘅聽眾去覺得你好幽默，係好難噶嘛？唔係，我又同你持相反意見喎。你持相反意見？係啊，我覺得咧嗰個人自己講完笑話自己笑就好舒服噶啦，我好開心噶啦。咁係人哋覺得咁係人哋會將攞呢件事攞翻出嚟講嘅時候好幽默嘅，呢件事本身就唔幽默嘅。你評論呢件事就好幽默，你明唔明啊？呢個就我成日講搞笑同俾人笑嘅分別，有關鍵嘅差異。唔係，我好 enjoy 嘅，即係我睇到一個人佢講笑話咧，佢自己笑我係好 enjoy 嘅。呢個係莊子嗰種境界咯，即係逍遙，即係逍遙遊咯咁樣。咁但係我哋咧，我哋就需要有啲壓力嘅。我哋呢啲做當 get show 咁做咧，就會有啲壓力嘅。就係咧，一般嚟講咧，如果我知道有個笑位翻嚟咧，有個 feedback，我就知道中咗啦咁樣。咁平時咧呢個責任咧就擺晒喺秀慧身上邊嘅，咁所以佢都好吃力嘅，佢都笑得好。佢嗰個係罐頭笑聲嚟嘅，係笑得好。但我唔明啊，點解你唔錄起佢就即係就算佢唔喺度，你播翻呢個罐頭笑聲出嚟都得㗎？有時係咁做㗎，有時已經係咁做啦，有時剪輯過你唔覺咧。佢冇笑，不過都要播翻呢個笑聲出嚟。你踢爆咗呢件事，呢個秘密從來冇人知道，因為笑死就係冇視像啊嘛，你睇唔到噶嘛。咁但係咧而家有現場咧，咁樣咧就一來就係話可以俾我睇到個現場嘅反應，二來咧就係分擔咗受惠嗰個負擔，係啦咁樣。咁就我期許就係多啲互動咯。最老土咁講句，係，因為咧大家記得咧，即係其實阿達咧最初搞個節目咧就唔係叫小死站，唔係啊，嗰陣時叫 X Now， 係 X Now 啊，真係佢往事不堪回首嘅啫，真係不堪回首啦！真係你連個名一路都讀唔啱，真係好嘢真係。唔知改點解改個名自己讀唔到？最就係我唔係我改，係你自己改喎。你自己改佢讀字讀佢讀唔掂，真係。即係世上有啲咁嘅人都係好難理解。跟住諗下呢件事真係笑死朕啦咁樣，不如就直頭改做笑死朕啦咁樣。唉，咁當其時嗰個概念都係話。喂，做一個節目出嚟，就係叫啲聽眾，佢哋都可唔可以做翻啲回饋，係啊 feedback 咁樣啊？咁但係發覺就係唔 work 嘅，因為太少聽眾啦，真係聽眾太少啦，當其時真係。咁但係唔知點解改咗名之後咧，就即係完全唔同晒啦，係完全係嚇，即係一個即係正如阿達講啊，一個香港文化界嘅盛事咯，盛事嘅傳奇啦，呢件事會。阿達講嘢真係有一個好處就係會記錄事實，係唔面紅嘅。
一啲都唔慚愧啊！接得好好嘅，你我講我都有少少即係嚇咩？我唔會嘅，我唔會嘅，我令你個心舒服翻，令到你覺得自己咁樣講都係啱嘅。係係啦。咁嗱，頭先你講完嗰個即係觀眾嗰個即係在場啦、現場啦，咁呢個節目咧都停咗一排啦，就而家就復播翻。其實你對呢個節目嗱做嗰陣時，同而家嘅境況已經完全唔同，係兩回事嚟嘅。即係今時今日阿達有另外一啲即係路向啦，有另外一啲佢人生嘅目標啦。而家做嘅心態同最初做嗰陣時有咩唔同啊？咪最初做好自然嘅啫，最初係拋我識嘅嘢出嚟啫，我嘅見解啫。我對其實佢主要係笑死朕就話係一個所謂研究搞笑嘅節目啦。其實佢係一個文化節目嚟嘅，我盡量就係喺流行文化角度去講我觀察到嘅嘢，我思考到嘅嘢。咁而個過程入邊點解會好 focus 咗喺搞笑呢件事上面呢？就因為喺流行文化入邊，我最注重就係搞笑呢一 part 嘅。而我自己主力無論係工作上面啊，又或者研究上面啊，都係主力研究呢一 part。咁所以就放咗好多精力喺呢樣嘢上面。呢個就係當其時嗰樣嘢，因為我識嗰樣嘢啊嘛。我自己即係我覺得冇人會講得多過我啊嘛呢樣嘢，咁我唔講呢樣嘢咯。咁你話而家嗰個變化係咩呢？而家我都係覺得我冇人叻得過我嘅呢方面，我到而家都係。哇！你講嘢唔面紅㗎，我服咗呢樣嘢即係你仲講到好似話，即係自己都相信埋。即係你喺呢個心態上面係冇改變過嘅，係啊，即係相信自己天下無敵呢個諗法係一路都冇變過嘅。嗰個分別就係在於乜嘢咧？就係當其時我做緊嘅工作係同文化界或者文化事業、創意產業啦，呢一樣嘢係接近好多啦，當時係進行式，而家我其實已經少做咗啦。咁而家變咗係多咗一個旁觀者嘅角度去做咯。咁但係與此同時，我覺得喺成個我自己嗰個路向上邊呢，就係譬如我而家往後啦，而家開始嘅工作或者往後工作啦，成件事嘅政治成分提高咗好多。係啊，而家無可避免啦，即係。你而家個選擇嘅路向已經同你當初做呢啲節目嗰陣時候已經完全唔同晒。係啦，嗰陣時你喺某大機構做緊一個即係小螺絲嚇咁。同而家你自己要控制自己嘅命運已經完全唔係。係啊，嗰陣係小螺絲啊嘛，我以為你會接落去，點解係火車頭咧？咁樣褒揚我嘛，跟住然之後我話係。嗰句説話其實我係 expect 你自己講，我結果真係講啦。唔係嗰個心情唔同嘅，唔係嗰個其實都唔係冇乜心情唔同嘅地方啊。第一就係始終我好喜歡做呢個節目，呢個最單純嘅動機嚟嘅。我好喜歡做呢個節目，秀慧又好喜歡做呢個節目，好 enjoy 做呢個節目。咁所以係希望 keep 住去做呢個節目。另外咧，有冇一啲諗法就係話，譬如我講自己而家做嘅嘢上邊，自己嘅手上面嘅 project，政治成分好重啦，投資喺政治呢件事上邊多咗好多時間啦。咁點解仲要做笑死朕呢？就係因為我覺得香港嘅政治其中一個問題就係香港嘅政治係冇乜文化嘅。香港政治嘅文化元素係欠缺嘅。我諗咁講啦，即係如果係正經啲去講咧，其實香港嘅文化同香港嘅政治係分隔咗嘅。係啦，隔得好遠。隔得好遠嘅。譬如你睇外國咧，即係最經典例子咧，我哋嗰個年代就係譬如60年代嘅胡士多。咁佢其實有一個 political aspect 喺度。係啦。咁但係你香港永遠冇呢個，譬如話我哋嘅流行曲，人哋就好多會唱。香港有，但嗰啲嘢唔流行。唔係唱咗你唔知。係啦。佢講嘅，不過你唔知。係啦。咁呢個如果你話對比前後做笑死朕嗰個心態，就係話之前呢，就係希望喺流行文化入邊加多一點政治，而家就係希望喺政治入邊加多一點流行文化咯。係啦，就係咁樣嘅取態分別。嗱，我問你一個尖鋭啲嘅問題啊。係尖鋭啲，你答喎。達令，佢都冇聽。佢遊魂咗啦，佢靈魂去救冬啊。嗱，你而家一個禮拜就做足5晚啦。咁點解仲做足5日5朝？5朝係啦。咁點解仲要另外一個地方搞一個咁嘅節目出嚟咧？因為我可以吸到唔同嘅人啊嘛，我可以吸到唔同有時聽節目嘅嘢，又或者接觸一個資訊，接觸一個人，你有時係因為個人，你有時係因為個平台，咁而再去喺另一個平台去同一個人做呢，就係會吸到另外一啲
佢係因為有多咗個平台而去咗誤打誤撞嚟咗又好，又或者佢本身佢可能有啲人係抗拒香港人網嗰個平台㗎。哇！你講到咁明白嘅，唔係啊，有啲人係咁樣㗎，即係我哋知世界當然咩人都有啦，係咪先？一樣米養百樣人咁樣。咁但係嗰啲人，如果我哋可以喺作為政治工作上面，又或者文化工作上面，你都係希望有啲 message， 有啲信念想傳揚啫，能夠 reach 到越多人就係越好㗎啦。唔係你講呢樣嘢比較奇怪，因為嗱，譬如話，如果純粹講個政治立場嚟講，咁我哋好難想像，譬如話同你嘅政治立場係接近而又唔聽人講喎，我又幾難想像有呢樣嘢喎。啊，好多嘅，唔係喎，所以佢咪要一個搞笑嘅形式嚟做咯，所以先至可以唔係應該咁講 reach 到更多人。唔係應該咁講，就係話我譬如我而家一日，尤其是我一日做5日早朝天下咧，對於我成個人啊，我成個人嘅形象嘅立體感都會低咗嘅。係咩？我以為你話成個人立體咗，你就點樣調翻轉？你立體咁低咗，點解會咁？係啊，因為咪你成個印象咪就係你將呢樣嘢扣實扣得好緊咯。黃洋達就係早朝天下咁樣，咁可能再加多就係跟住黃毓民嘅咁樣，就係咁樣咯。成個結構。咁同埋有時早朝天下有早朝天下嘅做法啊嘛，因為早朝天下我有早晨節目，佢有一個早晨節目嘅要求，有個時事性嘅負擔喺度。有時候有啲嘢我真係好想搞笑搞足2個半鐘頭，但係唔得喎，嗰個梁振英當選。咁你硬唔願意？你要覺得嗰朝梁振英當選咁點啫？咁即係有好多嘢啊！我之前已經講過啦，政治分析嗰樣嘢。咁好啦，嗰日真係當選啦。你唔講我唔敢講啦。其實朝早咧你太嚴肅啦。係啦，有時係，但係有時咧，我想講有啲聽眾咧，佢真係聽你節目咧，佢聽完你節目係唔睇報紙嘅，你知唔知啊？哇，咁都得。佢有個資訊嘅負擔㗎，有啲嘢我係要，唔係因為有啲人翻工聽㗎嘛，有啲人翻工聽咧，佢係今日要有啲，譬如今日去pantry，即係佢翻工翻 office， 今日 pantry 嘅 hot topic 係乜嘢，你都要幫佢補咗習先㗎嘛。如果唔係翻到 office 佢冇嘢講嘅，咁佢咁搞錯咁大單嘢早朝天下唔講。呢樣嘢我絕對唔同意啊！嚇，因為如果你翻去講翻你啲嘢咧，你就喺 office 俾人孤立。唔係喎，而家咧嗱當然會有啲有啦嗱，但係呢個係我成日呢段時間成日做緊嘅功夫嚟嘅，就係咧我成日都播種叫佢哋喺 pantry 講。哦，係啦，咁同埋咧而家得唔得閒又滲一句落，得閒又滲下，得閒又滲下啊！你咁搞笑，你講起今朝聽早朝講嘅，係啦，而家開始咧有啲 office 朝頭早係播早朝嘅 office， 係咩？係啊。可唔可以透露啊？喺咪後透露下啲係邊一類嘅 office 我聽？咪後啊，咪後一陣間講俾你聽。咁嗱，因為我有咪後又講一樣嘢俾你聽，又好得意嘅。好啊，嗱，因為點解咁講咧？就係咧，嗱，早朝天下有一個特色嘅，有一個特色嘅講做節目就係有一個特色就係咧，其實咧我一路做個 pattern 咧就係有3個部分嘅。第一就係資訊嘅補完啊！我要俾你朝頭早嗰程車知道咗今日大概發生啲咩事，各世界大事最重點三個主要題目你要知道咗，跟住咧就係政治嘅見解，政治嘅見解嚟嚟去都係屌柒民主黨嘅啫，冇。第一次講錯，今日睇呢個節目第一次講錯，放心，陸續有嚟。政治嘅見解，第3 part 咧通常就話，如果有時間嘅話，就做文化環節，而文化環節咧對於喺 office 嘅滲透率咧係好高嘅，係好高嘅，因為咧佢有一個 topic 就係譬如我。其中有一個缺口打開咗喺 office 咧，就係咧，我有連續幾日咧係講關於開會文化嘅，講關於開會令人愚蠢，係啦，開會點樣令人蠢？開會究竟開會嘅文化可以睇到一間公司嘅本質係乜嘢？就好多打工仔咧就中意喺 office 度播翻嗰一節出嚟，特登俾個老細聽，咁就打開咗缺口啦。跟住之後播開咗咧，就中意喺 office 度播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就係話政治以外嘅一啲咁樣嘅題目咧，係有傳播我需要傳播嘅政治理念嘅渠道喺度。咁但係咧，始終早朝天下我有政治啊同埋時事嗰個負擔喺入邊。我唔能夠文化向做太多，咁於是乎咧，我就可以喺笑死朕做多啲啦。同埋笑死朕有另一個強項咧，就係我太太秀慧同我一齊做啦，就強好多咯。即係佢能夠你係咪佢喺度先講啊？大晒呢個呢淨睇到你啦，心虛啦，講大話喺度。買秀慧俾我有文化，秀慧俾我有文化。哇！有睇到啦，眨眼。秀慧俾我有文化，咪秀慧起碼俾我有記性啊！因為你知道學識同埋記性係息息相關㗎嘛。女性通常記嘢係啊，好清楚。你幾時幾日講過啲咩嘢咧？10年後會同你講翻。
你嗰陣時講嗰啲咁嘅嘢喎。唔好提啲咁嘅嘢啦，唔好提你哋，忽然間去咗敏感嘅話題。唔係即係你只要學，你只要你硬有學識、硬有見解，你噏唔翻嗰啲名出嚟咧，就好流噶嘛個節目。咁樣咁，但係有受惠到呢樣嘢就會捕捉得好多咯。係啊嚇，咁所以其實咧，即係無論點好啦，即係做節目都應該多元化嘅。係啊，多元吸收不同嘅，無論係題材啊，或者係嗰個播放嘅方法、接觸嘅方法咁樣。咁譬如而家開現場版，又係另外一個接觸到人嘅渠道咯。嗱，差唔多尾聲，我又想第一節尾聲，我想問你一樣嘢咧，就係咧，你做咗節目都頗一段時間啦，即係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啦。好短嘅，唔夠你長比起你。你付出嘅嘢當然好多，但係你有冇從嗰個聽眾本身或者同嗰個即係face to face 見到呢啲你嘅聽眾？俾翻一啲嘢嚟，俾翻一啲你覺得好珍貴、好重要嘅嘢嚟。好多好多。Such as 啊，Darling。喂 ，such as 喂，而家辦事處嘅裝修都已經係地聽眾俾我㗎啦。辦事處好多嘅開支啊、冷氣機啊，全部都係聽眾俾我㗎啦，好珍貴。我嗰日喺節目度講完，我辦事處冷氣機滴水啊！講完咋，唔知係9點幾、10點幾啊，11點就裝咗啦。乜嘢都係聽眾俾我哋噶。朱古力蛋糕啊！係啊，呢啲仲唔夠實際啊？唔係，我諗緊一樣嘢咯，就即係以前有個作家講嘛，Be careful about what you wish for, you may get it。即係既然而家你已經有呢個能力嘅時候咧，就小心啲，你要求啲咩嘢咯？唔好隨口噏，千祈。唔係，所以我而家咧成日做節目咧，都會將何俊仁嗰句説話變咗做口頭禪嘅。一講完之後，我發覺講大咗，我就會引用何俊仁嘅説話，講笑咁講嘅，講笑咁講嘅。係咪係邊句説話？你冇睇何俊仁喎？何俊仁咁經典，何俊仁話佢堅實爭取民主，然之後又話要過票俾唐英年定阿梁振英都好，你攞支槍指住我寧願死咗佢啊！咁樣講到咁堅實，2秒之後佢就話講笑咁講嘅。都幾好嘢喎呢個已經變成咗我哋口頭禪。係啊。嗱咁啊，我都知道咧，其實而家嗰個無論話早上嗰個節目啦，或者你自己做嘅節目咧，嗰個收聽率已經好高。你已經會唔會覺得其實你即係做節目本身咧，就即使喺網台咧，其實已經同嗰個大電波嘅輿論導向嘅能力已經唔係相差太遠？唔同嘅，始終唔同嘅，接觸到嘅群眾唔同啦，接觸到嘅數量都仲係有差距啦。首先就係喺數量上有差距啦，同埋接觸到嘅人呢係始終仲係有局限性嘅，因為呢樣嘢你台長你最清楚啦。網台始終係主動收聽，係我成日講呢樣嘢，呢一個係不厭其煩去講啦。大電波電台無論係電視台或者電台也好呢，你係被動去收睇嘅節目。有人開咗你就聽，無論你中唔中意嘅節目，可能你都係被逼去聽。除非佢好 offensive 啦，但係大氣電波嘅平台通常都唔會令到你極度 offensive，因為佢有個即係廣播尺度喺度嘛。但係網台呢，就係你每幾分鐘或者10分鐘咧，你就要俾到個聽眾聽嘅理由，否則佢就行開。同埋就算你做嘅時候呢，你要有一個動力令到佢撳部機坐定喺度聽。咁呢個係有個難度喺度嘅。係啊，咁但係佢呢個難度咧，與此同時造就咗另一樣嘢，就係佢嚟聽你嘅人咧，一定係已經係知道佢想聽。係啦，佢有個搜尋嘅目標喺度。係啦，咁變咗咧，變相嚟講咧，網台節目有一個局限性咧，就係咧，我好難去 reach 到一啲係好難忽然之間suddenly鬧到一啲人咁樣啊，係無端鬧到一啲人。咁但係我哋而家一路做呢樣工作嘅，就係譬如乜嘢咧？頭先我講嗰樣嘢啦，就開始說服啲人咧喺 office 度播，同埋咧就係咧有啲朋友咧係會喺鋪頭度播嘅。如果佢有鋪頭嗰啲咧，就會直頭整部電視。我哋有個聽眾咧，佢係會整部電視咧喺門口向街度播嘅。見到我哋啲節目咁樣噶，跟住然之後咧係講粗口咁樣嘅，跟住側邊行過，會陳你冚家鏟民主黨咁，跟住喺側邊行過就停一停，跟住可能何俊仁嚟嘅，我喺街度行到就停一停，咦做咩講粗口呢間鋪頭？跟住然之後佢就等人哋停一停嘅時候，就趁機同佢買啦。喂，睇下呢包貓糧啊，好平啊咁樣，咁樣做生意法嘅。咁你有冇預見會有朝一日咧？譬如喺的士啊、小巴度播咧？咁你就譬如你而家都有啲嘅，不過唔多咯。我知道有個別嘅司機係已經嘗試做呢樣。係啊，有司機咁做嘅，因為亦都唔難嘅，不過唔多咯。咁如果真係要做到周圍地去上車嘅話，咁我哋嘅播放模式，我哋嗰個
節目嘅內容嘅形式有好唔同啦。首先又係去翻嗰個最低級嗰個問題啦，講唔講粗口嗰個問題啦。咁但係好低層次呢個，好低層次呢個問題。咁但係如果你去到上車嗰個層面咧，又真係要考慮嘅，因為你喺小巴度播直係犯法噶嘛，其實係啊，佢根本就係犯法噶嘛呢件事。咁所以你喺小巴度播，你一定係唔能夠有粗口。咁但係粗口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幾重要嘅性質嚟噶嘛，唔係直情係你個生命嘅泉源啦，直係靈魂嚟啫嘛，粗口喎，屌柒你啦，唔講啊！即係你唔講，我好似懷疑你唔識做節目噶嘛？唔係我識，但係唔係㗎，你佢變咗另一種嘢咯。譬如你哋見過我喺學校講 talk 㗎，即係如果有聽過早朝天下，我時都會播下㗎。我有學校講 talk，你見過我上電視㗎，我唔會講唔到嘢，但係就唔係我喺網台做緊嗰種。我頭先係講啊，你唔講唔識做節目，但係唔代表人唔識做嗰種啦，就唔識做嗰種啦。你因為其實嗰件事點解會有人點解你會奇怪就話點解唔講粗口你就做唔到嗰樣嘢咧？就係因為嗰樣嘢嘅本質就係粗口。其實喂，成個立論個 point 喺邊啫？就係屌你老母何俊仁，嗰個係結論嚟㗎嘛。係冇錯啦，咁嗱呢個咧就阿皇上咧就其實都係吐咗心聲啦，今日係嘛？好少見你咁 high 嘅，係咩？係啊，你做節目冇而家咁 high 嘅。屌早啊嘛，7點半未瞓醒啊！係唔係下有台長喺度嘛？大哥唔係有冇喺度都無關宏事嘅嗱。但係頭先呢一節咧就有個遺憾，因為點解咧？今日特登我都叫你啊 call 啲熱血美女兵團過嚟啦，咁啊帶領喺度，咁啊帶領喺度咧。第一節就做咗報警版啦，咁下一節咧，我哋會俾多啲嘢，俾晒你講嚇，全部俾你講，行出去啦。咁但係呢一節嘅休息嘅時候咧，我就放段 gag 出嚟，咁啊俾阿皇上品評下，即係呢個係咪好 gag 嚟嘅？咁啊而家第一節完結，我哋開片啦。因為我作為反對派，就算你係人民選出嚟，我為咗要監察你，我都要做嘅，係咪啊？全世界都係咁啦。更何況你係689人投票俾你啦，我頭先都講過啦。喂，我上次嘅選舉入翻立法會係6萬幾票啊，哥，係6萬幾人，嗰6萬幾人係要坐車啦，或者行路行去投票站，跟住攞張票，跟住望到毓民個樣，跟住攞個印，想吸落我隔離，唔好吸錯，係咪啊？喂，呢成個動作都係一個自由意志同埋秘密情況底下進行嘅，啱唔啱啊？有投票俾我舉手呢度，係咪咁嘅情況投啊？呢6萬幾人投俾我，嗰啲全部係鬼啊！嗰689個人投票俾你，全部係人啊！嗰啲係咪？你都人鬼不分，支持我嗰啲係人，投俾梁振英嗰啲係賊嚟噶嘛？係咪啊？你冇權投俾佢噶嘛？喂，你擁護佢咩啊？你解俾我聽，起碼佢都做一輪俾你睇，係咪？所以大家唔好咁無知啦！我睇見啲民意調查好得頻繁，係咪？梁振英永遠民望最高嘅，因為比較啫嘛，好多嘢。你我拍埋萬邊，梗係佢靚仔啦，比較啫嘛。我拍埋第二個，可能我靚仔咧。佢拍埋嗰個掘窿唐英年，再拍埋嗰個低海拔嘅何俊仁。比較啫嘛，咩都係相對而言啫嘛。我叫做激進派啊，香港知唔知啊？冚家我去嗰啲第三世界國家嗰啲反抗運動領袖，我呢啲叫溫和派啊。因為人哋掟汽油彈同埋人哋綁個人肉炸彈出去炸你個商場嘅，係咪啊？我呢啲叫溫和派，溫和都不得了，佢認為我係鵪鶉派添嘛。屌你黃毓民，你就鵪鶉啦咁。哇！喺香港我變咗激進派喎。掟蕉講粗口係咪啊？我哋要和平理性非暴力，唔准講粗口，但係可以做壞事，咪即係咁解咯。所以大家過幾日喺九龍西咧就會見到黃毓民一塊橫額，即係嗰啲街板啊，即係好多立法會議員都有嘅，因為即係我哋會將我哋嗰啲辦公室嘅電話擺落去啊、地址啊，就歡迎你大家嚟揾我哋啊咁樣嗰啲嘅。咁佢哋咧就多數影一張咧着西裝打呔，係嘛？即係嗰啲硬照。跟住側邊咧就成功爭取乜，成功爭取乜，唔家親成日都成功爭取嘅佢，係嘛？我就唔係嘅，我有張靚仔相好有型嘅，係嘛？跟住我有兩句説話嘅，有兩個口號啊。他們代表權貴，我們代表人民。緊。作為
為一個民意代表，一個立法會議員，人民投票俾你嘅，你唔係代表人民，代表咩啊？佢哋係代表權貴啊嘛，啱唔啱啊？咩叫權貴啊？有權有勢嘅人，係咪？而呢啲有權有勢嘅人，之所以去作威作福，就係因為我哋呢啲無權無勢嘅人係冇辦法利用我哋嘅基本權利去改變呢一種咁嘅現實啊嘛。所以我希望大家唔好覺得冇嘢做，你可以支持我哋又得，唔支持我哋都得，但係你一定要支持你自己啊嘛。所以我希望今年9月，第一定要出嚟投票。如果未登記做選民嘅，你一定要登記做選民，講就冇用嘅，係咪？你如果憎黃毓民，你想投俾對家，你都要登記做選民啦，係咪？呢個係你嘅權利，同埋你將來會有個選擇。當然我會俾啲溫馨提示你，係咪？而家係共產黨做特首，所以喺立法會，我哋唔可以俾啲共產黨做立法會議員，啱唔啱啊？雙飛直入，自駕奔馳，與其等死，不如用笑縱生機。香港人網母親節呈獻，媽媽正愛你。5月12號，灣仔伊利沙伯體育館，蕭若元、黃毓民率領一眾香港人網主持龍年搞笑，門票分230、170及130。4月14號起，於城市電腦售票網公開發售。查詢28927816。特別鳴謝靚煲王及美化射箭教室。好啦，翻嚟型男索女特備節目第2節啦。咁就型男頭先講咗，即係第1節啦。交俾索女啦。哇！你即係耳不紅面不赤去直認呢樣嘢。係啊，賣呢樣嘢以此為生。好啦，今日跟住咧到阿 Darling 同埋阿 Carol 啦。索女即係就係佢嘅啫喎。你唔使謙虛嘅，呢啲嘢其實就即係嘅就要認啦嚇，唔好。咁問阿 Darling 啦，嗱，你點認識阿皇上嘅？你講嘢大聲少少好唔好咧？呢個書展，我去呢個排隊攞簽名。你係皇上嘅讀者嚟嘅？係啊。哦。咁第一次見到佢係喺呢個7·1啦，跟住就覺得佢講嘢好大聲，但係冇乜內涵。唔係啊，我淨係喺隔離行過，跟住覺得佢講嘢好大聲，即係整親隻耳仔。跟住就留意到佢有本書，咁就買咗嚟睇。哇，咁易嘅咋？即係大聲講嘢，跟住有本書，咁就你就會買嘅。咁我以後講嘢都要大聲少少。你有冇見以前嗰啲廣告？唔係大聲嘛，食多啲啊，食多啲啊，食多啲啊，咁樣咁跟住。咁我就會食㗎啦。咁跟住就咁，既然買咗本書，咁就咪去書展攞埋個簽名咯。咁本書你有冇睇到咧？基本有，梗係有啦。覺得本書點啊？好有文化啦，好有深度啦。好似有啲罐頭聲傳咗入嚟。好多字啦，寫本書全部都係字嘅。有時有啲圖畫咁樣咯。OK。但係嗱，我就好即係好 cynical 咁去講啦，好勸喻咁去講啦。即係以我嘅理解咧，其實而家嘅80後、90後咧，特別係女性咧，基本上就好少睇文字嘅。我呢個前提有冇錯先？唔係㗎喎，我睇好多文字㗎喎。好多文字㗎，大佬忽然間周幾多字啊？唔係啊，我本係流行小説嚟嘅，我本又唔係康德嗰啲。我睇都覺得好深。你要語法有啲問題啊嘛？唔係好多嘢我都唔明。咁咪唔明嘅？你覺得條橋唔通啫？唔係，我係即係比我高一籌，所以我唔係好即係。你平時係同阿浩浩雙雙又咁講啊？唔係，嗰啲更加深。其實我唔係好明講咩嘢。你嗰啲就層次低少少，我都仲係唔係好明。咁啊，Darling，你明唔明佢講啲咩嘢啫？明啊！你話明咧，你又冇咁輕易答我。唔係，即係本質上都有少少明，又有少少唔明咁樣啦嚇。咁嗱，如果即係睇咗本書之後咧，係咩動力令到你即係而家同阿皇上 take up 咁多工作咧？
嗱，因為我琴晚打電話問佢啦，今晚嚟未得話，佢話唔得喎，我所以問咗阿達令先喎。即係你而家操殺啊皇上嘅生殺大權，即係佢做咩咧？其實聽你講嘅啫啊！唔係因為佢個 schedule 喺我度啫。哦，嚇，係啊！你點知自己聽日做咩？除咗早朝天下之外，未必㗎。可能佢叫你聽日唔好做早朝天下，咁你就唔做㗎啦。都可能會嚇。咁係乜嘢動力令到你即係去做呢樣嘢咧？我都唔知啊。但係你求其答啲離開都係民主自由嗰啲咁㗎啦，啲核心價值嗰啲咁啦。係咯，即係都係嗰啲啦。咁跟住又成日出去示威嘅時候，咁又見到佢，咁佢又認得我，唔知點解。咁我就通常都跟住佢行。咁唔係靚女有啲着數嘅。唔係嘅，唔係嘅，小女仔啫。哦，係咯。仲少？我嗰日見過熱血美女兵團，哇嚇死我啫！係啊，你知唔知以前咧做得30年前咧？嗰度咁多就係全部所有參加抗爭運動嘅朋友總和嚟㗎嘛，做得出㗎，人名我都記得嘅。而家仲有邊個喺度？應該剩翻1、2個喺度係嘛？咁講啦，即係你既然講起，我又講下啦，即係講一兩句啦。其實好多都已經喺啲建制入邊嘅，甚至擔當好重要嘅職位添。即係呢個都幾令人係。唔知點講，我唔知點講。但係呢個係其實咧，呢個都值得研究嘅。呢個係香港嘅特質嚟嘅。呢個係唔係我意思係近呢幾年嘅特質啦，係值得去找緊佢發揚光大嘅，就係多女啊！我想講近年嘅抗爭係多女嘅喎。我講好耐啦，即係以前嗰個比例係冇而家嘅，但係以前都係最多頂到82到80-20到啦。唔係，同埋我想講唔係淨係香港喎，唔係淨係香港喎，唔係，即係我意思，我唔係，其實我講錯咗，應該我話唔係淨係香港人覺得近年香港嘅抗爭運動多咗女仔。譬如我舉一個例子咧，就係譬如大家都知道自從菜園村開始之後，香港有好多復耕嘅運動啦。其實復耕都係抗爭嘅一種。咁而復耕呢一樣嘢喺台灣係好 hit 嘅。台灣呢一種嘅抗爭運動係已經持續咗好耐。咁而喺香港嘅復耕嘅抗爭運動入邊咧，就有一啲台灣嘅專家過嚟幫手嘅。佢哋一過到嚟就唔願意走啦。因為太多靚女，太多女啦，咁多女耕田嘅仆街，佢哋驚為天人。跟住咧，然之後咧，靚女係好少耕田㗎嘛。係啊，即係但係其實嗰個重點唔係耕田啦，你知道，即係耕田有佢耕田嗰個意義喺度啦。但係其實嗰件事係抗爭。而譬如遊行隊伍又係入邊其實多女嘅咁樣。咁我嗰日就係熱血公民嗰個聚會，其實嗰日我哋搞傾偈會㗎嘛，傾偈會嚟。跟住我覺得，咦喂，難得真係咁樣咁多佳麗雲集。唔得啦，影晒嘅其實，嗰種梳化唔夠大咋。係啊，仲有堆即係唔俾你睇住嘅咋。係啊，咁所以咧，即係呢個咧就時移世易啦。咁但係對我哋呢代人嚟講咧，其實就幾難理解嘅。個原因好簡單，因為咧，我哋當年所眼見嘅嗰個打壓咧，就事實上係相當之殘酷。唔係話而家唔殘酷啊。咁我以前都做節目都講啦，當其時就點咧，滴你落後樓梯揼幾鑊先。咁啊有啲揼到。即係其中一位係揼到隻眼係有事啊！咁啊，最後都不了了之啦。咁如果你話喂，女孩子20零30歲咁樣，咁你有好多其他嘢，覺得比呢樣嘢重要啊嘛。但係都出嚟，即係都會衝啦。尤其是近排，我覺得即係女仔仲勁過男仔啊！係啊，即係我見嗰高鐵嗰個90磅都走去衝，同呢個衝。咁呢樣嘢我唔係太明白嘅。我就想問下阿達令。你當然我唔知你可能係啲衝嘅，但係譬如話你身邊佢都衝㗎，佢衝。你身邊啲朋友去衝咁，你會唔會諗住個後果就係喂我衝我可能真係俾人打喎？冇諗咁多喎。咁你嗰一刻覺得需要做就會做㗎啦。可能80後會比較衝動啲咯。同埋其實我身邊好多女仔都會衝。係啊。但係你諗一樣嘢就係嗰個力量嘅對比好唔同啊嘛。即係你幾多磅咗你？一睇就知我得20磅啦。係咯，咁你同面對一個即係唔好講係男警啦，女警你都未必夠佢抽噶嘛。咁乜嘢令到你覺得你值得冒呢個險？因為我覺得衝嘅機會又唔係真係好多，咁我覺得如果有呢個機會就要把握咯。因為我覺得即係一生起碼一次。咁又唔係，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嗰一刻
應該要做嘅話，就唔會理後果啦，都冇時間去俾你諗啊。但係好多譬如話你身邊嘅朋友唔係呢種咁嘅價值觀㗎嘛。係啊，有好多就係得閒走去 hea 下，走去唱下卡拉 OK 啊，係啊，走去上下 Facebook 啊，戒下仔啊咁算咗咯。咁譬如你呢類咁嘅即係諗法嘅，係咪畢竟都佔少數？其實都係嘅，係啊，所以都疏遠咗好多。我唔使疏遠，即係大家用咗計。唔係俾人疏遠咗好多。俾人疏遠就啱嘅呢個啊。咁呢個就即係有一個咁嘅改變啦。但係如果話你去到去同阿黃洋達做一啲好行政嘅嘢，呢啲係咪你以前冇做過？唉，係啊，其實我係讀 art 嘅。讀好多人做 art 都做呢啲嘢㗎。我想問一樣嘢就係，即係你又同我又唔熟嘅，基本上係咪啊？咁貿然去做一啲你自己又唔熟嘅嘢，你點解會可以去做呢樣嘢？因為我冇諗到有咁多行政嘅要做咯，一開始。我唔可以講真話㗎。唔係就係想你講真話，唔係。係咯。唔怕㗎，佢喺度唔緊要㗎。佢有咩意見我就同你嚇。拍緊㗎。我驚佢冧我。我喺呢度唔會嘅，出過去就難講啲。我一開始冇諗到有咁多行政嘅嘢做，係咯。咁我本身又比較大懵啲，係咯。咁而家一路做一路學咯。就咁嘅人。係咯。平淡少少嘅，但係你補充下。我補充唔到佢嘅諗法嘅喎。咁佢當然係我唔知道點解做喎。我相信係因為有價值啦。我估計係咁樣咯。我知咁佢肯做啫，你俾佢揀佢噶嘛。唔係咁佢梗係有好大嘅作用喺度啦。當然啦，好大嘅作用當然啦，係咪先？我起碼個辦事處嘅吸引力大增，多咗人願意喺嗰度流連啦，呢個好重要啦。咁同埋 Darling 係好熱心做嘅，即係好熱心做嘅，係即係佢其實做得好唔好其次嘅，咁其實 Darling 做得好好嘅，咁但係最緊要係。最緊要你想做啊嘛，想做先係最緊要噶嘛。咁有啲人係其實你睇到佢唔想做噶嘛。咁你唔想做嘅人，你係奈佢唔何噶。即係你冇佢扶嘅，佢係無敵噶。佢只會佢一唔想你就無敵噶啦咁樣。咁但係就 Darling 係即係因為其實就係熱心咯。我睇到就係。咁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你嚟緊呢幾個月咧，面臨一個好大嘅一個工作嘅壓力啦。譬如話阿皇上咁，佢即係除咗節目之外，仲有好多其他嘢要做。譬如話點樣喺嗰個即係佢自己嗰個負責嘅區域入邊，點樣聯絡呢啲街坊啊？點樣做呢啲嘢？你做起上嚟，你自己覺得最難搞係咩地方？其實我都中意同啲街坊打交道嘅，因為我都好中意同啲伯伯婆婆細路仔玩嘅。因為我之前教畫噶嘛，係咯。但係好似之前手撕雞嘅事件咁樣啦，咁我就比較手撕雞咧係一個即係 technical term 嚟嘅，即係聽嘅節目嘅人咧係唔明白你講緊咩嘢。咁麻煩你可唔可能 elaborate 嚇，即係呢個 technical 呢個技術名詞上邊去即係解釋一下咧？呢個手撕雞事件就係觸發點，就係因為我唔中意揾人幫手嘅，我好多嘢都中意自己一腳踢，因為我覺得。好似如果樣嘢少少事都揾人幫手，好似好港女咁，係咯。咁跟住嗰次就因為呢個同港女係冇關嘅。跟住嗰次就係因為咁，我哋拜完神之後隻雞喺度啦，咁未切噶嘛，咁我就喺度諗緊點算咧？點切咗佢好咧？跟住佢就嗌我，不如將隻雞攞落去揾燒臘鋪幫我哋切咗佢啦。咁我覺得咁樣好似好尷尬，因為嗰陣時啱啱收工時間，我驚人哋好忙啊嘛。跟住隔離就唔知邊個喺度講話，喂，你揾手撕開佢咪得咯。咁其實我係俾人裝㗎。你繼續講啦，係咁我哋好留神聽你講。其實我真係俾人裝，咁跟住我就撕佢咯。咁我一撕嘅時候咧，咁阿皇上就睇到，跟住就好驚訝，驚為天人咁樣喝停我，跟住就問我點解寧願撕咗隻雞都唔落去揾人幫我手斬咗佢。件事就係咁啦。但係咧，其實阿 Darling 做呢個嘢有個原因嘅。
因為你大家知道咧，我以前有一個節目咧，就叫做今朝有酒嘛。咁我哋討論過雞係點樣食咧，係最好食嘅。手撕係最好食。係手撕先係最好食啊嘛。唔係，但係我就唔係從呢個出發點，我就唔係從呢個。你唔係從唔好食呢個。我唔係從呢個味道嗰個出發點我定嘅。我係從一個出發點就係、你終於難得有個藉口去接觸個燒臘鋪啦，仲唔好好地去利用？你下下有隻雞喺度。即係其實，喂，搞辦事處就係搞鄰舍關係嘅啫嘛。即係你有一個機會去，有時我哋就係話接觸人嘅方法就係離不開就係幫人，又或者另外一個方法就係俾人哋幫你啊嘛。咁啊唔係下下有嘢俾人哋幫噶嘛。其實難得有嘢俾人哋幫，咁啊梗係去接觸啦。咁同埋其實 Darling 主要係幫我負責分配工作嘅，佢係主要負責喺即係辦事處分配，有好多唔同形式工作 ，design 啊、文宣啊、拍攝啊。街站啊、case 啊，有唔同嘅工作，咁佢係其實負責幫我分配嘅咁樣。咁我覺得佢分嚟分去都係分到佢嗰度自己做，咁我就覺得好大劑咯，咁樣嗰件事。大劑一個搞掂晒喎，仲想點啊？唔係一個搞未必掂曬，就算一個搞禍晒都好啊！你起碼知道邊個搞禍你。係啊，問責比較方便啲。你知道個問題喺邊度啊？即係咁樣咯。係啊係啊，不過咧，我聽落去咧，就我覺得就其實阿黃信同埋 Darling 好犀利。因為我哋以前都係初入去，即係接觸呢啲社運界朋友咧，嗰陣時連咩叫 campaign 啊，咩叫做選舉咧、工程咧，完全係唔識嘅。我哋都唔識啊！喂，但係你而家起碼一樣嘢喎，有晒規模，你知道點做喎？你做得好唔好另外一回事啦。即係差唔多你有全盤計劃。我聽你咁講咧，就係嗱，你就算唔打得吹得，起碼唔係我哋按我哋嘅構想做啫嘛，冇人 work 㗎。可能最後係完全唔 work 㗎。以前我哋其實構想都冇啊。咁我係老作，我負責老作㗎嘛，係咪先？我自己我預設晒成件事，嗰件事可能係距離現實10萬8千里㗎。係。咁但係即係你都知我最迷信呢個咁樣嘅，最迷信黑天鵝㗎啦。即係其實最終結果係點？嗱，黑天鵝咧又係一個技術名詞嚟嘅。咁又麻煩啦，皇上喺度咧，嘥少少時間去解釋咩叫黑天鵝。唔係，但係其實我又發覺，我忽然間發覺我用呢個名詞唔係好啱。係啊，所以就應該用個第二個。用個第二個啦，即係用個第二個啦，即係應該咁講，即係應該咁講，就係即係不過呢個比喻我成日都用啦，即係一個經濟學入邊嘅諺語嚟㗎嘛，就係喺你發明個車轆之前，發明到個車轆出嚟之前，你係永遠計唔到發明車轆嘅後果概率啊，概率係幾多㗎嘛？你預計唔到嗰個車轆能夠發生嘅機會率係幾高咧？你唔會計到呢條數，直接如果你計到話個車轆就已經出咗嚟啦。係。咁所以其實做呢啲嘢又係嘅，即係譬如雖然有好多人選舉過，但係從來冇一個我哋咁樣嘅人嘅選舉過，咁嗰件事都係一個未知數嚟嘅，咁所以反正都係搏㗎啦，不如搏得開心啲啦。但係我奇怪一樣嘢啦，即係譬如話喺我要補充我冇宣佈參選喎。係啊，我正想講呢樣嘢啊，即係無論你參唔參選都好啦，就譬如話喺你身邊嘅人或者我哋認識嘅人咧，其實好多係對嗰個即係成個啲社區工作咧係一個比較多嘅經驗嘅嚇，即係可能做好耐啦。咁點解你反而會揀譬如阿 Darling 呢類，而你唔會揾一啲真係試過、真係做過嘅人去做嗰樣嘢咧？唔係，其實有嘅，今日冇請晒上嚟啫。我哋辦事處好多人嘅，其實我哋辦事處有社工啊，有做過地區工作嘅。嗱，有講啊，又話唔識啦，哇！呢啲全部有晒喺度嘅，有第二啲人嘅咁樣。不過 Darling 係台柱咁樣嘅，即係Darling係點講啊？係招牌，佢係負責做生招牌嘅。紅牌阿姑係咪唔啱啊？應該形容詞唔係太過多。我聽唔到你講，我聽唔到你講。冇嘢。你頭先係咪？你頭先係咪有嘢想講嘅？冇啊。OK。嗱咁啊，另外啦，阿 Carol 就其實喺個節目都好耐啦。咁但係即係今晚適逢阿 Darling 嗰度啦。咁阿 Darling 嗰條路係咪其實都係你嗰條路嚟嘅咧？即係你都。只不過話即係啱啱你去咗阿大狗嗰個 office 度，其實你即係如果俾轉你翻嚟香港，其實都同阿 Darling 嗰個選擇係應該接近嘅。
都有少少啦。咁我翻嚟即係幫大舊手，其實即係我係覺得有一個好嘅機會啦。即係我自己本身對政治好有興趣嘅嘛，即係都有諗過，咦？可能幾年後，咦？玩下選下區議會咁樣，即係都有諗過，同埋真係覺得今年就算啦，今年就算啦，唔得咯，我冇咩錢啊，俾唔到。九東啊咦？我住九東噶噃，唔係冇關係嘅，你住邊度都你住邊度都可以選九東㗎。唔得喎，但係我又幫緊大舊手喎。或即係咯，即係有興趣咁，亦都真係覺得香港政治真係需要有多啲人，即係後生嘅人，即係去做，即係去參與政治咯。咁所以點解就有即係就決定咦幫大舊手啦？因為同埋大舊，我覺得幫大舊老你啊嘛，唔係睇多一件事，梗係啦。嗱老咁咪有經驗咯，咪可以佢嗰度學多啲嘢咯，其實都啱嘅。老係經驗嘅代名詞嚟㗎嘛，係成熟，係啊，係啊。咁你喺英國讀書啦，其實英國嗰個情況有冇少少似香港？因為嗱，英國我唔知你走嗰陣時咧，嗰個學生個暴動，學生個暴動，你話係啦，即係交學費嗰次啊。嗰陣時喺嗰度，係啊，嗰陣時喺嗰度。咁但係我自己就本身覺得即係其實佢哋都有少少過火嘅，即係有時你見到，即係可能真係有少數人就真係將成個示威，可能就真係將佢係醜化咗嘅，即係嗰少部分人。我記得嗰陣時係點樣咧？即係其中有一個咧，就我哋都熟悉嘅就係 Pink Floyd 嗰個吉他手，我唔記得係咪 David Gilmour 啊？Ian Gilmour 定 Ian Gilmour，就係佢嗰個仔喺劍橋讀書咧，就嗰日去暴動咧，就喺嗰個所謂第一次世界大戰嗰個軍人嘅紀念碑下邊小便。咁佢事前仲食咗少少迷幻藥添。咁拉咗之後咧，就即係唔係純粹因為佢自己本身即係嗰個動作問題，而係話佢褻瀆咗嗰個即係成個英國好尊重嘅一個樣。咁咧就即係導致佢公開道歉。咁收尾仲判埋監添嚇。咁你睇嗰件事就咪喺英國新出嘅時候，係咪英國普遍嘅民眾對呢一個咁嘅做法都係學生嘅做法？即係其實呢個係無可避免咧，你有少數人做啲咁嘅嘢咧，咁就全部嘅 focus 就會去咗嗰度㗎。咁所以其實係你做呢啲咁嘅嘢，其實你只要諗下你做緊乜嘢，但係你後邊嗰班人其實好無辜俾你累咗。即係可能嗰啲其他嘅人睇段嘢就係淨係睇到你做啲咁嘅嘢，其他嗰啲可能你之前反對政府咁樣加學費，其實就嗰個意義係冇咗咯。咁其實我覺得真係你要做咁嘅嘢，你唔好淨係覺得你要衝啊，要成，即係你真係要諗下個後果，或者連帶其他人會唔會受到影響咧？會係嗱，呢個特別要提出嚟就係即係因為呢個情況都可能同香港即係嗰啲示威嘅情況或者衝擊嘅情況有少少參考啦。就係即係你點可以喺嗰個示威嘅同時，你能夠令到一啲所謂中立嘅人士，佢首先唔好誤解咗呢個示威嘅目的先。因為佢哋舉個例，譬如英國嗰次嗰個情況就係啲學生反對加學費嘅。咁啊，劍橋嗰啲過有錢，頭先同 Pink Floyd 嗰個吉他嗰個吉他手個仔，當然佢唔會擔心個學費問題啦，但係佢都出嚟，咁個動機係咁樣。但係佢做一樣嘢就令到好多人睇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就睇咗其他嘅嘢啦，就睇咗你點樣去搞嗰啲咁嘅即係整污糟嗰個紀念碑啊咁樣，即係比較瑣碎啲嘢。同一道理喺香港亦都有類似嘅問題咯。係咯，即係其實即係你出嚟做，唔好話覺得你要帶頭要衝，即係其實你係要理性啲咯。即係知道成個活動唔係就係你一個人，其實係好多人一齊參與。係啊，咁即係如果用翻即係皇上個例子亦都係啦，即係喺嗰個太空館嗰次，咁其實佢都唔係科學館嗰次啦，咁佢都唔係衝噶嘛，佢只不過上個台講嘢啫嘛。咁結果就係，但係皇上嗰單嘢又可能啲傳媒又剪接嗰啲，又令到即係大。冇，咁你英國都係咁樣啫嘛。咁同唔通你嗰個加學費嗰個主體？但係佢整到好似皇上係有份衝啊嘛，坐喺入邊噶嘛，係咪先？又唔同喎，有時。係啊，即係變咗就其實呢啲係好難避免，因為成個嗰個出嚟嗰個形象唔係你自己控制嘅。就算有即係譬如有 YouTube 啊，有人網呢啲咁嘅具體嘅，即係有啲平台，都唔代表到公眾係真係理解到你個。係啊，係講緊你，所以留心啲聽。壞話即係頭先我哋講緊英國嗰個學生嘅示威啦。
咁就即係一啲少數嘅。唔係你講嗰位屙尿嗰事件都唔係好嚴重嘅，其實。實際上唔係好嚴重啊。唔係佢入邊嗰個暴亂比較嚴重嘅係有人真係去搶電視機啊！但係嗰啲唔係學生去搶啊嘛。係啦，嗰啲即係所以喺學生示威入邊，我唔覺得嗰件事好嚴重嘅，即係佢哋有啲 terms 噶嘛，嗰啲外來者即係戴晒啲衛衣、笠帽，我唔記得咗佢哋嗰個族群叫。之後冇啊！最近喺美國咪俾人一件射低咗咯。係啦，佢即係嗰個族群，佢哋好多時其實係即係。嗰個又完全另外一樣嘢嚟嘅，嗰個係之後有一次真係暴動咁就係嗰班人其實就真係即係可能係周圍搶啦，咁又唔同學生示威嗰次又完全係唔同。咁樣，所以我覺得個學生示威不過你問緊佢嘅意見係咪？唔係，我哋都係對照翻香港，因為實際上英國退同我太遠啦。但係我 bring out 嘅就話，即係凡親一個抗爭嘅運動咧，佢亦都要兼顧埋所謂嗰個形象嘅問題。係啊，譬如話你衝咗出馬路，嗰件事本質係因為你要令到呢個抗爭係做到某啲嘢，但係出咗嚟嗰個效果就係、啲人就淨係睇咗你封咗馬路呢樣嘢啫，就唔會理你原本嗰個動機噶嘛。係㗎，係㗎，呢個所以就我而家不斷咁搞傾偈會嘅原因咯，就係唔能夠再依賴傳媒咯。網台我都嫌佢，即係佢已經去到某個樽頸咯。我而家反而去翻一個人傳人嘅方法咯，即係盡量點解要搞傾偈會就係要盡量我哋每次傾偈會都有個任務嘅，就係每一個參與嘅人都要拉一個未聽過網台嘅人嚟。哇！你有啲咁嘅層壓式嘅推銷手法，咁係啦，咁係啦，好有效。我發覺皇上真係幾好橋，即係好多嘢我哋唔敢做嘅，你都敢做嘅。仲有驚咩啫？我又冇利益嘅。嗰件事我唔係叫佢嚟賣嘢啊嘛，唔係叫佢賣產品啊嘛，我都係一個傳訊啫嘛。咁同埋就係我哋試過好多次咁嘅經驗㗎啦，好多次呢個經驗咧就係咧，譬如我哋無論玩掟紙飛機又好，玩非洲小圈子選舉又玩非洲小圈子又好，次次都會有人嚟到，跟住咧，然之後咧就會 send 翻 message 俾我。第一次跟你哋去遊行啊，原來嗰件成件事係咁樣嘅。嗱，呢個就好有趣啦。個掟飛機嗰下咧，佢係覺得好有趣，但係佢唔知後邊嘅意義喺邊度啊。慢慢會知㗎嘛。但係佢因為做呢樣，佢慢慢會知呢樣嘢啊嘛。咁所以問題就係，喂，你會唔會應該搞一樣嘢好有趣嘅？佢唔好理佢明唔明呢樣，佢參與咗先。係啊。咁跟住慢慢先至所謂即係。inverted comma educate 佢啦，係啦，而家就係嘗試咁樣咯。不過有趣嘅橋嘅就係會有窮盡噶嘛。咁唔怕嘅，即係如果譬如舉個例啦，佢因為阿 Darling 靚，佢嚟到佢聽阿 Darling 講，已經做到你想要嗰樣嘢。唔係，所以我點解要搞？所以點解熱血？所以 Darling 好重要嘅就係，喂，你熱血呢個咁樣嘅熱血公民少女隊咁樣。喂，你頭先講話，喂。佢唔理你背後理念係乜嘢㗎，佢淨係見到你成班人衝出馬路啫嘛。跟住我就要做個畫面，成班靚女衝出馬路，你點都諗一諗啦啩，係咪啊？你點都呆一呆啦啩？佢全部比堅嚟嘅大佬，呢班有咩事啊？係嘛？我哋遲啲會搞呢啲。嗱，你講呢個咧就其中一個 aspect 啦，其中一面啦。咁我講一段歷史俾你聽啦。好，即係作為呢一段嘅結束啦。咁話説當年呢，有一個激進組織嘅。咁咧就即係當然佢當年就冇而家咁好彩啦，即係咁多靚女喺度啦。咁但係畢竟都有嘅。咁我話説呢個組織咧就被呢個當其時喺港英嘅政治部滲透。咁有一位咧男士咧就奉命去滲透呢個組織。但不幸地咧，佢係愛上咗其中入邊一位靚女。咁但係咧，佢係做咗樣好愚蠢嘅嘢，就基於佢呢個身份咧，佢就不斷去嘗試去說服呢個女仔咧唔好參與呢個示威嘅運動。結果因為佢說服得多咧。佢自己呢個政治部密探嘅身份就被暴露出嚟。咁最後嘅下場係點咧？最後兩個都離開咗呢樣嘢咯。即係大家都好大嘅創傷。哇！咁樣真係嗱，奉勸所有嚟滲透。好凄美嘅故事。奉勸嚟所有嚟滲透我哋嘅，而家唔係叫政治部密探嗰啲叫咩？統戰部嘅。統戰部人員。國安部係啦。唔係所有奉勸所有嚟滲透我哋嘅國安成員，我要話俾你聽。你嚟滲透咧，千祈唔好縱容男性。係啦，縱容一美女嘅大佬，盡可能派女性嚇，仲要靚嘅，仲要 sexy 嘅。係啦，因為我哋如果你唔介意嘅話，我可以俾埋呢個3圍嘅尺碼你。係啦，有個標準嘅，因為我哋係咪已經滲透緊咧？其實因為簡單嚟講，你唔問啲咁幼稚嘅問題，真係唔係我哋歡迎滲透嘅，不過有一篩選機制，受軟唔受硬嘅咁嘅意思啊。越軟就越好，越軟越好。好啦，嗱，咁開心咧，我哋又俾段另外一段 gap 片啊，睇下大家個評價如何啊？阿毓民嗱，我哋呢度都成千人啦，你知唔知道今日咧
民陣喺呢個中環嘅遊行有幾多人參加？我哋呢個成千人有少少作大，幾百人有盤有唔甩。嗱，民陣咧，民陣有冇作大先？民陣啊，港台報咧就大約1000人。哇，大喎！商台報咧就3000人。咁你俾2點，你已經俾夠3000人佢啦。我俾夠3000人佢，俾夠3000人佢。咁真係好可悲啊！即係你嗱。我哋即係自己有個睇法咧，你喺嗰個當選之後冇幾耐，你搞一次咁嘅遊行咧，而嗰個主題又唔係好清楚啊嘛。咁你想點先？你又唔夠膽直接叫梁振英返屋企瞓覺，打倒共產黨，係咪？咁你話豺狼當道，港人憤怒，咁我哋日日都豺狼當道㗎啦。日日都憤怒㗎啦！你問下嗰啲住深水埗瞓街嗰啲露宿者，佢憤唔憤怒？冚家鏟你掃佢，仲要掃埋嗰啲財物，拎去垃圾堆填區，你問佢憤唔憤怒？係咪？你問下而家嗰啲即係住喺籠屋嗰啲人憤唔憤怒？你問下嗰啲而家排公屋排咗7年都仲未上到樓嗰啲憤唔憤怒？港人啊，日日都喺度憤怒緊㗎啦，係咪？而家連嗰啲有錢佬都憤怒啦，憤得少啲，係咪？豺狼當道，港人憤怒，向中聯辦說不。我發覺真係有啲腦筋有啲問題。我哋唔係向中聯辦說不，向共產黨說不啊嘛。我最記得我哋嗰日遊行嘅時候，個口號哇喐幾百次㗎啦，打倒共產黨。第日報紙冇人夠膽登嘅。我歡迎你寫黃毓民點兩點打倒共產黨。咁你拉我啊，咁都仲幾英雄一間都冇人睬你喎。信報專欄後來有寫，後來先寫啫，大佬係咪？即係嗰個呢個要旗幟鮮明啊嘛。喂，我就係唔妥你共產黨，或者你有7000萬港元，係咪？喺香港呢笪地方，如果有啲人夠膽行出嚟公然挑戰共產黨嘅，公然否定共產黨，其實係保障咗大家噶嘛，明唔明啊？呢個道理好簡單嘅啫嘛。但係如果大家都鵪鶉嘅話，你係大家一齊死㗎啦嘛。咁啊最多黃毓民死，慢啲死遲啲。咁你唔使死啊嘛，起碼有咩理由去反對一啲令到你可以有機會死慢啲嘅人，係咪啊？然後去支持一啲令到你快啲死嘅人咧？呢個邏輯咁簡單嘅道理都唔明，仲要話你呢個仆街啊，咁啊搞亂香港啊！有人如果咁樣話，我哋咪駁佢，我揾咩嚟搞亂咧？係咪？整張單張啫嘛，喺度嗌下咪啫嘛，大佬，咁啊搞亂香港啊？係咪？喂，而家萬幾蚊買一尺樓，唔係搞亂香港啊？我記得我哋當年70年代，我係70年代大學畢業嘅人，70年代大學畢業嘅人，佢揾嘅人工1個月嘅人工可以買到10幾尺樓，咁梗係而家大學畢業1個月嘅人工買1尺樓。如果係天水圍就買2尺，好易計嘅啫嘛條數，啱唔啱啊？我哋大學畢業嗰份人工可以買10幾尺樓，咁我儲下儲下，整到份首期咪可以買屋咯。而家啲大學生係咪？你叫佢點買樓啊？萬幾蚊一尺，嗰日李嘉誠做出嚟講，呢個樓價可能跌㗎啦，因為而家啲建築費不斷咁樣上升。地價又咁貴，所以一個高地價政策咪攞你命咯！大家而家企喺呢條西洋菜街兩邊啲鋪頭，你租唔租得起啊？望下全部大財團咧，豐澤後邊嗰間就李嘉誠噶啦，係咪啊？Smart 通啊，呢啲手提電話啊，Sasa啊，係咪啊？喂，你望下啦，幾廿萬，最平嗰啲都50、60萬租一個月。我嗰陣時開咗個麵檔喺呢度花園街。16萬租一個月，做咗5年，跟住佢話加我20萬，我話我賣麵啫，賣白麵咩？咁梗係交20萬租賣白麵都執笠啦，賣白粉都執笠啊！企喺嗰度準你喺度賣白粉啊，係嘛？你都執笠啦，大佬！一個千鬆之尺嘅鋪位，交16萬租一個月，交咗5年租，我交1000萬租賣麵啫喎，一碗咁樣賣麵啫喎，係咪？頭嗰幾年仲有錢賺，跟住見你有錢賺，佢加夠你20皮，咁咪即刻落閘啦！我話係咪？所以你啲小生意點做啫？嗰陣時家爺仔乸喺公屋度開間鋪頭又揾2餐，報紙檔又可以揾2餐，士多飯館又可以揾2餐，而家邊度揾士多飯館啊？
全部都奢康二呢行啦，係咪啊 ？OK 便利店啦，係咪？全部一係就牛奶公司㗎啦，係咪？一係就呢個華潤啦 ，OK 便利店咧就係呢個馮氏兄弟、馮國經兄弟㗎啦，係咪？全部大財團食嘢仲撲街，唔係美心啊大家樂大快活，係咪？仲有咩俾你食啊？仲有得揀咩？旺角呢啲鋪，係咪？即係你個中小企業就全部準備瞓街，一個高地價政策搞掂你。喂，高地價政策就唔係一定係關啲地產商事，係你政府啊嘛。你唯一嘅最大嘅稅收入就喺個地價嗰度，所以政府就係最大嘅地產商，好簡單嘅道理啫。